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聯發公司砌湖山。今日咧嚟到柴灣明報工業中心咧，幫明報呢個機構咧更換呢個寫字樓嘅地氈。咁佢哋有一個咧，大約係5000平方尺嘅位置咧，需要重新翻新去做一個地氈嘅。咁我哋一齊去睇睇呢個地氈嘅工程。好，我哋咧而家嚟到呢個更換地氈嘅現場。咁我哋今次嘅地氈工程咧順利咁完成咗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用咗一款台灣嘅 Formosa 系列嘅方塊地氈啦。咁我哋就採用咗一個橫直紋嘅設計。咁我哋企喺度睇嘅時間咧，嗰個地氈咧就會有深淺咁樣色嘅。咁我哋而家帶大家睇一次成個場嘅環境。好啦，大家睇到咧，而家咧呢個咧就係橫直紋鋪設嘅方案。咁做完出嚟之後咧，佢個地氈咧就因為陽光反射，咁就會出現到呢個橫直紋嘅效果，會有深淺色嘅。除此以外咧，今次咧呢個地盤咧，客人咧中間咧做咗一個舞台出嚟。咁我哋今次呢個舞台咧就用咗另一隻嘅顏色，咁啊係藍色配搭咗呢個綠色。咁我哋可以睇下。另外咧，我哋咧做呢個地氈工程嘅時候咧，都幫客人咧設計嘅時間咧，佢呢個正方格嘅線條咧會對齊翻我哋下邊正方格嘅線條。咁啊睇出嚟嘅時間咧，佢會更加整齊。好，帶大家睇下我哋一個收口。咁通常咧地氈鋪設嘅時候咧，會有啲地方咧會有出現呢個有地氈同埋另一邊係冇地氈嘅情況。咁咧佢就會做到一個高低級嘅情況。咁一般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咧通常都會加一款金屬嘅鋁收口條，就做翻一個斜邊嘅設計。咁就做到一個收口之餘咧，咁呢個客人使用嘅時候咧，呢個地氈收口呢個位置咧都會再耐用啲。咁做完個樣咧就係咁啦。希望大家睇完今次呢個 video 之後咧，對方塊地氈咧會有更加多嘅認識。日後咧，我哋都會拍更多嘅影片咧，介紹多啲唔同嘅產品俾大家。咁如果你哋公司或者喺屋企想鋪地氈嘅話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聯發公司，咁可以隨時 WhatsApp 俾我哋啦，或者打電話俾我哋嘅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